林小姐今日係咪想講下俄羅斯個新總統梅德韋傑夫啊？都唔新㗎啦，但係我真係覺得佢好英咯，即係起碼去巡同埋啲艇仔巡視嗰4個島，我真係好英啊！即係好過台灣總統屁都唔敢放過。不過啱啱好似琴日放咗一個無聲嘅屁咯，咁啊就即係我不嬲我自己都 OK 崇拜俄羅斯佢哋啲總統嘅，唔係話佢哋夠義氣嘅，佢哋夠嗰種一打得啦，二膽量啦。咁中國就係用溫文嘅態度咯，就主要我之前我都講過係俄羅斯係同我哋中國都係算盟友啦，北韓啦，咁其他我唔覺得我哋中國有咩朋友咯，咁就美國就不嬲都強國啦，咁其實又美國又憑乜嘢話釣魚島係日本呢？咁啊或者如果係講嘅，要攞啲真憑實據出嚟講咯，即係唔係話你大國講乜就乜咯。好多謝吳小姐。